前邊呢度就係我哋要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唔要燒鴨咧，因為仲有我呢度係嘛？38個半，已經有龍眼賣咯喎，16蚊一斤。買啲豬肉先。哦，去買豬肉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咁咧，而家係8點48分，差唔多9點啦。今日我同佢老婆過到嚟西朗市場呢邊買餸，咁啊睇下有冇啲靚海鮮買啦。不過而家咧，我哋都仲未食早餐，揾間檔食個早餐先。上次嗰間腸粉好似唔錯嘅，就喺呢度入去西朗市場。前邊呢度就係我哋要食早餐嘅地方啦。粵滋味定係邊度啊？粵滋味揾個位先啦。呢啲老城區食嘢平啦，肉片腸8蚊，鮮蝦蟹子雲吞麵係細份嘅14蚊。咁我哋今餐早餐消費就22蚊。其實可以唔叫鮮蝦嘅，鮮肉會平啲。同埋你見到呢度嗰啲瀨粉啊，哇好大碗，咁我都唔記得幾錢啊。等陣走嘅時候可能會打包一份啦。買完餸先至再過嚟買呢度街坊食堂，叫做粵滋味，幾好聽個名嗬。好，咁啊，第一樣嘢食到咗啦，咦，睇唔到我樣添，就係呢個豬肉腸粉。我試下先啦，8蚊呢個肉腸，呢件裏邊嗱又冇我最唔中意嘅蔬菜啊，我最唔中意夾生菜啊嗰啲嘅，咁啊。見到冇韭黃咁啊都正常㗎啦，街坊食堂係咁嘅。就係最普通嘅一碟腸粉咯。豉油鹹咗啲啲咁多，俾我喜歡嗰種，咁其他都冇乜㗎啦。同埋佢嘅皮咧，都幾薄㗎喎。通常我哋食咗幾廿年腸粉嗰啲咧，其實好容易食得出佢係咪地道㗎啦，亦都唔難做，就好似喺廣州你做豉油雞咁，其實都唔會太差。腸粉亦是如是。咁啊當然亦都有好多老字號係做得好好㗎啦。第二份就嚟咗啦，鮮蝦蟹子雲吞麵細嘅，試啖湯先，哇幾滾熱鬧喎！加啲好飲啊個湯，佢唔鹹啊，有啲咧，有啲食雲吞麵嗰啲鋪頭咧，佢個湯底啊鹹到咧，鹹到好似啲鹽島咁。其實嘅原因咧就係佢因為一路煮啊，嗰啲水蒸發咗唔變鹹咯，咁師傅不停滗啲水落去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一來可能而家朝頭早啦，第二咧可能師傅把控得好，係啊，唔鹹啊。同埋咧嗱，麵咧係鹼水麵啦嚇，呢一種竹升咁始終都有鹼水做嘅，但係咧個湯底啊唔會食到話有好勁嗰啲鹼水味。雖然我就唔會話太過抗拒嗰種鹼水味嘅，而且曾經有一段時間其實我仲幾中意嗰種鹼水味。咁但係咧冇就梗係好過有嘅嚇。試條麵再講啦，竹升麵。啱先食過啲麵，佢唔係好硬嗰種嘅竹升麵嚟㗎。我自己唔中意食硬身嘅竹升麵，過硬嘅話咧，消化不良嘛，係咪？咁另外咧，竹升麵裏邊係鹼水味係比湯底裏邊嘅鹼水味要多嘅。但我好中意佢呢個湯底。試下個雲吞先啦，個雲吞就梗係肉多啊，幾多肉係咪？你話正宗咁就冇嘅，呢個世界係嘛？最緊要食得飽嘅啫。我係飽嘅嗰個瀨粉飽嘅，兜瀨粉誇張到8蚊雞。他人和自身安全，做好疫情防控措施，人人。我哋食飽飽啦，22蚊啊，一個普通嘅麵店，一個普通嘅早餐，普通先至係最難㗎。冇任何花巧，真係幾好啊！
貴咗啲咁多啦，貴咗啲咁，同龍中道嗰啲比啊嚇，還好嘅，還好嘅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我哋計劃去買啲水產，係啊，海鮮嗰啲啊。20蚊2斤餃子雲吞，2斤20蚊咪啫一樣，幾搞笑。羊城麵店好似呢個好出名嘅喎。嗰個係蝦子。係啦係啦，好似呢個好出名嘅喎。嗱，大家睇下上邊呢度寫住啊，1958年始創於西堤2馬路65號南方大廈斜對面，好似我都食過喎。係啊，我唔知係咪嗰間啊。好似我都食過南方大廈斜對面，佢有檔嘢長期喺度煎住餃子食噶嘛。再買2斤餃子先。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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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過50蚊2斤。嗯。不過4斤嘅。嗯。爭5蚊雞啊嘛，25蚊2斤咪。快來咯！係啊，乜鬼嘢？你唔同啊，就好之前夾肉幾個咁靚。啱2斤嗰個26啊，喺度多咗1蚊。得冇問題。老字號喎，老字號1958年開喺南方大廈斜對面啊！好似細個食過嘅餃子，買咗2袋，呢度使咗50蚊，有餃子有雲吞，呢度應該係4斤嘢嚟嘅喎，有排食啊！而且啲肉係靚肉嚟嘅喎，好豬肉啊，仲要啊！10蚊3個菠蘿，批唔批埋嘅咧？定係要自己批咧？唔好啦，唔好啦。搞住諗住一間出嚟先。係啊係啊，呢邊靚啲，上次買豬肉都喺呢度。哇！上次我哋嚟係好似係晏晝定唔知點㗎，而家咧正就係買餸最靚嘅時候，9點半未夠，你睇下，排骨要唔要？要，好啊好啊，就唔要啊燒鴨。唔要燒鴨。要斤燒肉。好，瘦啲平啲。瘦啲嘅，瘦啲嘅。好，幫我整嚿邊嚿啊？呢邊呢啲係。2、4、6、8、9。比較瘦啲嘅。係。幫我揀嚿瘦啲得。要1斤燒排骨先。好。唔要燒鴨咧。就咁咯，就咁。因為仲有我呢度係嘛？38個半。食埋燒排骨。1斤佢。嗰度幾多兩？嗰嚿。我即係唔止38個半啦，稱埋先，稱埋先，一撈過。89個3，79個3。79蚊啦啊！79。79齊頭係嘛？啱唔啱啊？啱啦，得啦。啱，好。斬埋佢。排骨咧一條條得啦，一條條好啊，幫我斬手。排骨一條條唔好斬。嗱，你邊個？啱唔啱？蚊啊，靚女。邊個25啊？燒肉25，燒排骨40哦。燒鴨151斤。哦，買得太多啦。大家睇下呢度，啱啱問過老婆啦，我梗係唔知價錢嘅，平定唔平？燒肉係40蚊斤，燒排骨係25係嘛？定係調轉咗啊？咁啊係，咁啊係，梗係燒排骨貴啲嘅。哦，一大袋80蚊唔使79蚊，咁啊老細減咗3毫子我。係啊，我幾大袋肉，唔現場食啦。呢度燒肉25蚊斤。叉嗰啲汁啊！哦，嗱呢個係燒排骨，嗰啲啊，幾靚啲燒排骨係嘛？汁啊，仲有蜜糖汁。係啊。好啦，唔攞出嚟啦，因為成手蜜糖汁啦，已經有龍眼賣咯喎，16蚊1斤。買啲豬肉先。哦，去買豬肉。去買豬肉。接落嚟我哋去買豬肉，咁買完燒臘就買豬肉。嚟得西朗市場就梗係買多啲嘢走㗎啦。左邊檔係賣緊牛肉嘅，老細慢慢切慢慢切，幾靚。嗱，老婆又喺度揀緊牛肉啦，即係所以點解咧嚟拍市場咧係要同佢一齊嚟就咁解啦。你叫我買喎，我咪買2個生果翻去食咪算咯。但係佢又可以買肉啦，買叉燒啊、燒味啊。好啊，吊龍啦，吊龍啦，睇下佢揀咗啲咩靚部位先咧。要1斤，水再切啊！幾錢話
啊，牛展蘿蔔，牛蘿蔔又買咗牛肉啦。吊龍嗰個部位係咪吊龍啊？使咗50蚊，好似係53蚊斤嘅，咁啊一斤多啲啲咁多。個師傅出行力切到好薄嗰種啊！個老婆話咧，呢啲去嗰啲牛火鍋專門店啊，連鎖式嗰啲食咧，呢度可以切到4碟出嚟，即係大概一嚿水到啦。大概啊，我100幾蚊啊要，而家30幾蚊碟噶啦嘛。自己翻屋企慢慢食，喺度揀緊排骨啊！排骨佢嚟煲湯啊！27啫喎，27咁咪買啦。哇！話住唔買又買咗豬肉啦，排骨王啊，27蚊喎！我哋屋企咧個老婆講啊，40蚊斤啊，呢度賣27蚊喎，真係怪唔得要買咁多翻去啦。啱先使咗60-70蚊買豬肉啊！喺去買海鮮之前，我哋又嚟買啲蔬菜啦。蔬菜就唔使買咁多嘅，買少少夠食就得㗎啦。呢度有譬如番禺南沙番茄，哇靚喎！仲有紅蘿蔔啦，同埋呢種南瓜仔，5蚊1斤。炒燒肉呢個芹菜係2個半。咁啊，老婆喺度揀緊紅蘿蔔2蚊。算唔算好平咧？2蚊應該好平㗎，我俾錢先。一早過嚟西朗市場真係唔同喎。上次我記得啦，晏晝成3點幾4點先過嚟㗎。當時都熱鬧，但係真係冇今日咁熱鬧。不過面前見到啲菜檔咧都係冇開當時。全部都係賣菜嘅。青瓜3個半，算啦唔買咗。買咗都不少嘢啦，佢嗰度有一大袋竹枝先至嚟買生蠔，等我攞啲啦。嚟，我哋又嚟買生蠔啦，又係呢檔生蠔啊！30蚊一打，好似上次係唔知今次幾錢咧？又係呢檔啦，2蚊隻。哦，今次2蚊隻。老細，如果今晚食嘅話咧，使唔使依家開定係？依家開定係我自己翻去蒸咧？點豉油咁樣？擺到今晚應該都唔怕啦嚇。講個星期就唔怕，一個星期內都唔怕。OK。一個星期內唔怕。咁啊唔會啊，今晚食嘅咧。揀就揀翻個出嚟。好。嗱，呢啲生哇！呢啲巨啊，5蚊隻底喎嚇。生蠔又買咗啦。10蚊。唔係2蚊10隻，送2隻，即係20蚊一打。咁咧啱先問個老細，佢話：你可以翻去自己蒸翻熟佢，咁我哋會開口，因為我哋開蠔真係唔係好叻嘅。咁啊冇要個老細幫我哋開啦。今晚食嘅。買翻集佢啊！嗰啲生㗎，哦，咁啊，幫我稱啊1斤啦，1斤啦，係啊，唔係我仲有呢個啊嘛。35蚊到啦。哇！真係好大隻喎。幾錢話？35啊，因為你仲有呢啲啊。哦。鮑魚啊！鮑魚唔買啦，3蚊一隻就鮑魚。妖，生蠔又係2蚊一隻鮑魚，好多人點食鮑魚？我麻麻嘅鮑魚，買咗聖子。其實最初咧我都唔係好想買，老婆話想食，然之後咧見到個老細啊攞咗個袋薄鬼黐黐嘅喎。如果喺外邊嗰啲海鮮市場咧，真係唔夠膽買㗎，買咁少啊！你起碼買2-3斤先至圍得到俾個袋㗎嘛，係咪？佢冇嗰個薄鬼黐黐嘅啫喎，買咗35蚊嘅聖子王啊！
我哋滿載而歸，買咗咁多嘢，而家係10點13分，咁啊呢度真係一個好好嘅地方，好平，各種都係會好大份，選擇好多，市場亦都好闊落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影片就到此為止，我哋約定你下集見，拜拜。往西長立交方向。4:51後，向右前方進入輔路，經過學校路段，請減速慢行。佢嗰個導航啊講得有渣喎。請直行，200米後直行，走中間岔路上。新車道。請注意1公里後向左前方行駛。預計通行時間3分鐘，請提前減速慢行。既然今集前方花地大道有350米擁堵，預計通行時間4分鐘，請提前減速慢行。方1.1公里內有多個公交車道拍照。